食飯後果等於慢性自殺，食飯後果會引致腸癌，有冇咁誇張啊？今日咧會同大家分析下咧，食飯後果係咪咁有害咧？會唔會引致腸癌咧？究竟生果應該幾時食最好咧？今日係會同大家分享㗎。你有冇食飯後果啊？你咩時間食生果嘅咧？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啊！如果你中意呢個影片嘅話，請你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請你訂閱營養師媽媽頻道啊！我呢個頻道咧係介紹健康嘅食物啦，同埋0至3嘅營養㗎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。最近咧 YouTube 咧就推薦咗條影片俾我睇啦，就係飯後果是慢性自殺。咁咧我就入去睇咗啦，就發現咧係周兆祥博士講嘅一個理論嚟嘅，就係講話食飯後果咧就會引致腸癌嘅。今日咧好想同大家係分享一下啦。我作為 YouTuber 咧，咁我唔能夠閉門造車啦。有陣時拍一啲回應嘅影片，其實都係對事唔對人嘅。譬如有啲嘅言論係引起對營養師嘅誤會啊，我就有陣時會出嚟澄清。不過咧都係希望咧對事唔對人咁樣咧，同大家係分享下一啲嘅營養嘅睇法啦。首先咧，其實咧周兆祥博士啦，我都好尊重佢嘅，因為咧佢咧係一個環保嘅人士啦。凡親係環保嘅工作咧，都值得支持嘅。同埋佢亦都教人係做唔同嘅蔬菜水果有唔同嘅食法啦。咁我覺得咧都有一定嘅價值嘅。不過咧我就唔係所有佢講嘅嘢咧我都咁認同嘅。咁譬如咧好似飲料啊，又或者可能係一啲食生啊嗰啲都有討論嘅空間嘅。如果你有興趣了解下食生嘅話咧，可以咧留言話我知啦，我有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飲料咧我就唔打算講啦，因為唔知有咩營養價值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呢條影片咧會同大家分享下咧飯後果會唔會引致腸癌啦，同埋生果咧究竟應該幾時食嘅。第一點啦，就係飯後果係咪會引致腸癌咧？按照周博士嘅理論啦，由於你嗰餐已經食咗一啲嘅食物啦，你再加個飯後果上去咧，咁咧就會引致呢個腸塞嘅問題啦。腸塞咧就會引致呢個發酵，我相信佢嘅意思即係啲食物咧就會腐爛噶啦。咁之後咧就會引致咧發炎，發炎就會引起潰瘍，潰瘍就會引致腸癌嘅。個理論係咁樣樣啦。不管你係咪相信自然療法啦，或者我自己係傳統醫學嘅訓練啦，大家講嘅都係同一條腸嚟嘅啫，嗰個生理嘅構造咧都係一樣嘅。咁不過我哋首先講下嗰條腸係點樣運作㗎。人食咗嘢咧就去到個胃嗰度啦，個胃咧就會將嗰啲食物咧就硬咗佢咧，就變成一啲漿狀半固體嘅物質嘅。英文我哋叫 chyme， 嗰度咧就亦都會加咗啲胃液，咁嗰度會有啲胃酸，個酸鹼度係好低嘅，係用嚟殺菌㗎。咁經過咗個胃之後咧，就會落到去嗰個十二指腸，咁呢個咧係重點開始消化嘅地方嘅。胃咧都開始會消化一啲嘅澱粉質，不過重點咧都係十二指腸開始消化。十二指腸咧嗰個化學構造咧，大家要了解咧，就係有一樣嘢咧就叫做腸絨毛 （intestinal villi）， 係一條條好似手指狀嘅物質嚟嘅。其實由於有呢一啲嘅腸絨毛喺度啦，嗰個體積咧就會增加20倍以上嘅。同埋咧喺嗰個小腸嗰度咧，其實咧會由呢一個嘅胰臟啦同埋肝臟就製造咧一啲唔同嘅消化酶咧，咁就喺呢個腸道嗰度去消化嘅。包括咧有唔同嘅消化酶咧，就有碳水化合物嘅消化酶啦。生果咧其實去到最尾蔗糖咧，亦都有蔗糖酶啦，都有佢蛋白酶啦，就有唔同嘅消化酶咧喺度咧，或者叫酵素咧，就喺度做佢嘅工作㗎。之後咧去到消化完成啦，咁咧就去到小腸嘅尾端咧，就開始咧就做一個吸收嘅工作啦。大家睇翻嗰條腸道嗰個嘅生理構造啦，腸塞咧基本上條腸咧就唔好似一條道路咁樣平嘅，唔係話嗰啲食物咧要排隊消化完肉先至消化啲生果，由於啲肉塞咗喺前面，啲生果就消化唔到，就唔會嘅。因為頭先講啦，喺個胃嗰度咧，本身已經係不管你餐前食又好，餐後食又好咧，都係同你所有肉啊生果都攪成一嚿咧，變成半固體食物，就喺個胃嗰度，之後再落去嗰條小腸㗎。另外咧就係本身佢係有好多嘅腸絨毛㗎嘛，
嚇。由於佢體積係咁大咧，佢就同時間消化唔同嘅食物，肉又一齊消化，生果一齊消化，有啲會消化得快啲，有啲會消化得慢啲，咁呢個係真嘅。咁但係咧就唔係話即係認真係因為塞車啦咁樣樣，腸塞呢個問題咧其實就唔存在。如果你話腸塞咧，其實係一個醫學上面一個外科病嚟嘅，咁啊腸某啲原因塞咗，呢個情況咧其實係可以好嚴重，同埋一定知嘅，因為咧會有嚴重嘅腹痛啦、嘔吐啦，因為塞咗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唔係話你腸塞而你唔知道嘅嚇。其實一般人咧唔係講腸塞，可能係講緊蠕動係唔夠暢通，所以周博士講嘅腸塞咧就並唔存在嘅。咁第二咧就係會唔會啲食物會係發酵腐爛咧？其實喺個胃嗰度咧已經係分泌咗一啲嘅胃酸，咁由於佢係好低酸鹼度嘅，係用嚟殺菌嘅，就唔係話會去到嗰條腸嗰度咧就會發酵而啲嘢會壞咗啦，引致其他嘅問題。講到腸癌啦，腸癌其中一個高危嘅因素咧就係紅肉啦，同埋加工嘅肉類嘅蔬菜水果咧，整體係有種保護嘅作用嘅。要預防腸癌咧，食嘢咧真係要健康一啲。咁我咧就會覺得個重點咧唔係話唔食嗰個飯後果或者唔食生果，而係食少啲紅肉啦，食少啲加工嘅肉類咧。咁呢樣嘢咧就比較直接同埋實際嘅。邊啲人咧其實唔適宜食飯後果咧？我同意嘅。如果你本身咧嗰餐已經係食到飽晒啦，就唔好再食飯後果啦。因為咧你本身已經咁飽，你再加啲嘢上去，有腸胃病嘅朋友可能會引起胃氣脹啦、胃酸倒流啦，同埋一啲嘅腸胃嘅問題啦。呢個咧就唔係因為個生果嘅問題，係整體你食得太多啦。嗰啲嘅症狀咧係嚟自整體食得太多，而唔係嚟自生果。咁反而咧你食少啲個份量咧，你本身咧食得唔係太多嘅，咁你加個生果其實係冇問題嘅。反而咧你話同餐咧，其實可以食個生果咧，就有陣時有一定嘅好處㗎。譬如咧對某啲人嚟講，佢哋需要多啲鐵質啊，好似缺鐵性貧血啊，或者素食者啊，或者孕媽媽本身個鐵質需要都增加咗，不妨咧同餐咧食一個維他命 C 高嘅生果，好似奇異果啊、橙啊、西柚啊，對你個身體攝取多啲嘅鐵質係有幫助咯。總括嚟講咧，飯後果係唔會引致腸癌嘅，大家唔使擔心。第二啦，就係食生果係咪餐前食會比較好啲呢？同埋係咪餐前食咧會幫助消化？因為有生果有消化酶咧。其實係嘅，生果裏邊有啲消化酶。不過咧，就算你唔食生果咧，頭先講根本上你嘅身體會有好多唔同嘅消化酶啦，都係可以係做消化嘅工作嘅。冇數據顯示咧有幾大嘅幫助啦。你飯前食生果對幫助消化。不過咧，餐前食生果有個好處啦，就係咧嗰啲生果咧纖維啦。好似果膠啊，去到個胃嗰度咧就會微微脹大嘅，即係佢會幫助你咧唔好咁餓，幫助控制食量。咁對需要體重控制嘅朋友嚟講咧，都會有一定嘅幫助嘅。咁所以咧，餐前食生果咧都係可以嘅。第三咧就係生果係咪一定要空肚食咧？個理論咧就係話生果咧要空肚食先吸收嘅。頭先講其實你身體有啲消化酶啦，隨時咧都可以去消化，並唔會受你同餐係食咗第啲嘢所影響嘅。我記得好多年前咧有一個食法咧就係早上食生果啦。好多人咧唔食第啲嘢就食生果嘅情況下咧，咁好多都瘦咗嘅。主要咧係因為佢食少咗，譬如一啲穀類啊，咁你麵包啊，其他啲澱粉質嘅嘢你冇食啦，咁你肉又冇食啦，咁你食到生果好多時候熱量咧整體攝取少咗，咁所以瘦嘅，唔係話因為空肚食生果係有幫助吸收嘅問題啦。相反嚟講啦，如果你係譬如本身有血糖高嘅，你同餐咧除咗食生果，你食少少有蛋白質啊、纖維、脂肪嘅食物咧係好嘅，因為咧佢會係留喺個胃啊、留喺個腸嗰個時間咧就會比較略為長咗少少，對減低你血糖個升幅咧反而係有幫助。所以睇情況而定啦，生果就唔係一定要空肚食嘅。咁啊到最後啦，生果係咪一定要早上食就唔可以晚上食咧？
生果係一樣咧比較低熱量嘅食物啦，一個生果嘅糖質咧都係10克至15克左右，咁相等於1湯羹嘅飯左右啦，唔算話認真好多嘅。咁個問題咧就係如果生果咧係早上食嘅話咧，如果你平日你嘅生活習慣係你晚餐會比較食得多嘅，生果呢一啲比較低能量可以作為小食嘅一啲嘅食物咧，其實咧就擺喺日頭會比較好一啲嘅。咁但係唔代表咧你話晚上食就消化唔到，只係佢將你平時食嘢咧嗰啲食量咧就平均化咗佢，對你嘅腸道健康啊，對你嘅血糖控制啊、飽感嘅控制都會有啲個好處咯。但係如果你平時本身早午晚你都食得好平均，咁呢樣嘢咧就對你嚟講就冇乜分別㗎啦。最後嚟講啦，希望咧大家睇到呢個影片啦，知道其實食生果咧都有好多嘅彈性嘅，唔同嘅時間都可以食嘅。最緊要咧就按翻你自己個飲食嗰個情況而決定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。如果你想下載一啲嘅健康餐單嘅話咧，歡迎你去下邊說明文嘅連結嗰度下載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